大家好啊！嗱，Bubu 3.0咧都出咗一排啦，咁我好幸運地咧都搬咗一盒返嚟。今次3.0咧就有依6隻顏色嘅。我開頭睇啲相啦，就我自己最中意就藍色希望，其實紫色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啲實物相出咗嚟之後咧，發覺紫色其實都真係幾靚喎。佢係紫色同埋粉紅色溝埋啦，咁所以咧就應該會好多女仔中意嘅。咁我開頭咧以為應該最 popular 係藍色，點知依家咧反而最 hit 嘅係紫色咯。佢依家紫色個炒價咧係最高嘅，咁多隻，好似依家升到去400幾蚊。反而藍色咧同其他嗰啲好似差不多，或者可能高過其他少少啦。不過我自己覺得係啦，呢兩隻是但一隻我都好中意嘅。咁但係有一 set 咁希望有晒兩隻啦，除非又好唔好彩地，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，好似 Demu 嗰一 set 有隱藏版就會冇，咁呢度是但一隻啦。佢今次咧呢個嘅隱藏版咧係深灰色嘅，而佢啲牙齒咧係彩虹色嘅。不過我自己咧就對呢個隱藏版一般般啦，因為佢係沉色啦，我自己就中意啲鮮色啲嘅嘢嘅。好，同埋咧好似話聽講今次第3代咧，佢嗰啲毛咧係更加軟熟、更加滑嘅。咁就等我開箱嚟睇下先。首先戒刀，好，手小心啊！又係唔好整穿整爛個盒。不過佢今次咧嗰啲名咧都真係幾好聽，幾靚嘅。係啦，佢呢個粉紅色係叫 Loyalty， 藍色就係 Hope 啦，紅色就係 Love 啦。不過 Love 咧，我見啲實物上咧好似太過紅啦，我自己麻麻地。跟住 Luck、Happiness。同埋綠色其實都唔好想象中咁差噶，同埋佢個名咧都好好 ，Serenity 呢個都幾靚其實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兩隻係啦。哇！呢個箱睇先 ，Big Into Energy。好啦，小心開睇先，哇，6盒啊！好，睇下邊6盒咯。今次咧就由依邊抽起先，睇下第一隻係乜嘢顏色。呢個就係隱藏版啦，深灰色嘅。好。睇下咩色先。哎呀，又係呢一種盒啊！點樣唔整爛個盒咧？好似同 Demu 嗰個有少少唔同喎。睇下先，唔係同 Demu 好似差唔多，都係。係咪側邊開㗎？點解好似越嚟越難開咁嘅？哎呀，哇！唔係，都係同 Demu 差唔多，但係好似感覺上難開過 Demu。咦？睇先。哇！呢個黐得好實啊！好，袋其實都幾靚嘅個袋。咁樣拼
係啦，嗱，依個就係個隱藏版啦，深灰色，跟住咧係 rainbow colour 嘅。咦？呢一盒咧係紅色啊嚇，紅色係 love。當然啦，佢呢一個係啦，正正方方，好紅色嘅 love。好，呢個係 love 啊。好，第二盒中間啊，咁容易爛嘅呢個，睇下先。咦？呢個好難開個紅條。好，睇下呢盒係咩嚟先。張卡先，咦？哦，呢個係背面，咦？係咪其實都睇到係橙色嚟㗎？係啦 ，Happiness 橙黃色，呢盒橙黃色。好，咁就中間呢盒啦。睇下先，中間呢一盒係乜嘢嚟呢？呢盒真係好難開，我都係始終鍾意咧開頭第一代嘅拉布布嗰個盒。哦，呢個就係 luck 啦！哇，其實張卡都幾滑㗎。呢啲卡咧，我係會儲嘅，可以做書籤，幾型，黑色底同紫色。呢個 luck 好靚。好，咁。3個都抽咗啦，咁藍色係邊一盒咧？睇下呢個先，藍色啊，俾藍色我啦，唔好好似 Demo 咁有個隱藏啊！咦？哦，呢個 Loyalty， 咦？點解我嗰次想要藍色咧，都係永遠唔係開頭就抽中咁嘅？好，呢兩盒邊盒係藍色？呢盒會唔會係藍色？睇下先，剩翻藍色同綠色嘅啫。藍色、綠色 ，Hope 同 Serenity 啊。好 ，Hope 同 Serenity， 你係邊個？哇，呢個 Serenity，OK， 咁就係希望呢一盒係藍色啦。呢個綠都幾靚嘅，其實。哎呀，先永遠都係我最想要嘅，點解係可能係最後？唔知有定冇？有時抽嘢就係咁噶。咦，睇先。哇，呢個盒藍色啦，藍色啦，唔該唔好俾隱藏我。耶，有藍色，藍色，咁係冇隱藏嘅。呢張就係藍色 Hope 啦，好靚啊！好，我好想開藍色嚟睇下先。呢個擺埋一邊。係啦，我記得嘅。呢個係 Love 啦，呢個係 Loyalty， 呢個係 Luck， 跟住有 Happiness， 啱唔啱呢？忘記咗個次序。呢個先 happiness 係啦 ，love happiness luck loyalty， 呢個係 serenity， 咁跟住 hope 就喺呢度啦。好，等我拆開 hope 呢個袋先。哇，真係幾遠喎，其實都幾靚仔啊！因為上網咧有啲人話咧，佢哋個樣實物睇好似有啲怪怪，但係暫時呢一隻我覺得 OK 嘅，呢隻藍色。佢今次咧 3.0 咧眼睛係有閃閃粉嘅，
有啲閃粉喺度。跟住鼻哥係藍色啦，一隻牙齒係藍色，跟住啲腳趾都係藍色。係咯，摸上手真係依個第三代係軟熟啲嘅，係咯，好滑。不過依個藍色個 tie-dye 冇咁多，即係個比例個 contrast 唔係好多，反而紫色嗰個咧，佢紫色同粉紅色嗰個 tie-dye 咧係比較出啲。佢依個就應該係藍溝白啦，即係深藍同淺藍咁樣溝埋，所以就感覺上唔太明顯，好似成個都係藍色咁樣咯。就咁睇咧，就個頭呢度係深藍啲，跟住個身就係淺藍色啲嘅。背脊咧就係啦，呢度咁樣一笪笪唔同顏色嘅，但係 OK 嘅，我係中意 Hope 嘅。好啦，我拆咗藍色咧，我忍唔住都好想拆埋個紫色啊，因為個紫色咧其實個顏色真係好靚，紫色同粉紅色溝埋一齊個 tie-dye真係好靚。好，佢就係紫色啦。哇！你已經見到嗰個紫同粉紅，哇，好靚喎！咦，好似歪咗腳咁嘅，點解？歪咗個身啊，個頭，哇！呢個 QC 唔得喎，但係佢個色係靚嘅，即係你見到佢背脊咧，佢溝得好靚，有藍有紫有粉紅，咁樣背脊睇真係好靚。嗱，兩隻背脊睇咧。呢個就係突出啲嘅，不過唯一咧，好似感覺上咧，係咯個身同埋個頭好似歪咗咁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歪埋一邊。如果個頭咧係左翻少少咧，就會好啲咯。同埋個身個比例好似好奇怪，好似呢隻細隻啲咁樣嘅。唔知咧個 QC 即係紫色係我見過其他人咧個紫色都係有少少奇奇怪怪嘅，係個紫色嘅 QC 問題啊，定係點樣咧？不過你離遠睇都唔太睇得出嘅，係咯，紫色就係咁啦。不過佢呢個紫色嘅背面係真係幾靚嘅。係前邊爭少少咁樣咯。我另外仲發現多一樣嘢，原來紫色呢個咧，除咗個頭歪咗之外咧，佢隻手咧係長短手噶。呢隻手長啲，呢隻手係短啲嘅。你見唔見啊？除咗長短手咧，佢隻腳都係長短腳噶。你睇下，好奇怪呢隻 QC。點解咁嘅？有啲黑喎，真係呢一隻紫色。紫色應該 supposed to be 最靚噶嘛，但係咧你睇下佢，好似都有啲瑕疵喎，真係。你睇下，即係我長短手喎，奇奇怪怪咧，就長短腳、長短手，淨係個色好靚咯。嗱，你後邊都見到係長短腳噶，好搞笑。都係呢隻藍色最靚，不過呢啲冇辦法 ，Pop Mart 嘅呢啲瑕疵係追究唔到嘅，係咯，只可以話佢係獨特嘅，佢係特別嘅長短腳，起碼你出到街會，即係如果我同人哋撈亂，你都認得出邊隻係你嘅，就係長短腳同埋長短手，同埋個頭係歪嘅。不過我頭先咧係咁樣喐過嚟咧，即係拱翻去左邊咧，感覺上好似個頭好少少。頭先係真係執埋呢一邊，不過咧要拱翻去嗰邊咧還可以。不過長短腳、長短手腳呢個問題真係 fix 唔到。依邊咧係可以扭嗰隻手，但係依個咧係好似唔係點樣扭到啊。因為個
隻手唔夠長啊！睇到嗱，腳好明顯啦，其實手都明顯噶。呢度好難，好難咁樣樣，你靠摸係啦。唔緊要啦，佢係一隻好特別嘅紫色，拼埋一齊，幾開心佢哋。